大家好啊，咁啊，今朝有听我香港早晨都知道啦吓，今日我哋一定系有啲笋嘅帝舵吓，想要推介俾大家嘅。阿华哥啱啱收到喎，系啊，你老友啱啱攞啲新款嚟啦，系啦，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啦，面前呢一啲话好多都新款喎，呢只都系第一次翻嘅喎，啊，就唔系313，系咁啊，呢只咧系陶瓷喎，系陶瓷壳，陶瓷系啦，圈啊咁样，成个都系陶瓷嘅。系啦，佢系属于 Black Bay 个 collection 嘅，咁啊，成只都系黑色陶瓷啦。咁啊，陶瓷嘅特性大家都知啦，就比较轻啦，唔会花啦，吓。OK， 咁啊个光泽亦都系吓比较靓啲嘅，咁啊，佢公价几多钱咧？睇下先，公价39,200啊，咁啊，当然都有一个笋嘅折扣嘅，第一次翻都会俾大家一个笋嘅折扣，咁啊，系啦，银标吓，之前都不断吓翻都系一只两只，咁啊，今次。系啦，今次亦都翻咗一隻嘅銀錶，我哋都係做緊嘅。35,500公價。系啦，咁啊，折咗30,000都唔使嘅，20,000+可以買到隻銀錶啊！咁啊，銀錶有幾好啦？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噶啦，咁可以碌翻之前啲片嚟睇嘅。OK， 咁啊 ，Black Bay 都仲有其他啲款式啦，鋼帶啦、皮帶啦，嚇呢只係藍圈藍面嘅。系公价22,000+啊！呢只真系好笋啊，28,200。折咗，折咗就20,000+啦吓，20,000+嘅。OK， 咁啊，折扣如果要再笋啲嘅，咁啊，当然呢啲普通款啦。喂，有只红色面喎，系啊，红面啦，系啊，咁啊，折咗讲紧。都是10,000+啦，嚇呢只折咗，14,000+啦，呢只直情仲抵添，講緊10,000+左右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次翻咗呢幾隻帝舵，咁啊，我哋利昌邊呢度嚇，仲有好多其他嘅帝舵啊嚇，之前拍落嘅都仲有好多款可以俾大家選擇嘅，得閒落嚟利昌邊睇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